佢20分鐘左右嘅呢個時間，好舒服㗎，而且甜甜潤潤。你屋企嘅小朋友咧唔係好中意飲水嘅情況下，你可以咧直接攞雪梨乾煮一壺水，然之後呢一壺水咧好勁啊！所以咧照顧小朋友嘅過程當中，真係要關愛自己，唔單止俾小朋友，自己都要多啲飲下，都係養顏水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俾個靚花菇啦嚇，花菇嘅產品喺邊度？嚟各位朋友，多謝大家嘅一個支持啊！各位啊，見到唔係冬菇啊，小敏，呢個唔係一般嘅冬菇啊，鏡頭前。收到一定要放冰箱啊，朱燈。冇錯。係啊，嚟呢個係好快蒸發啲水分。呢個係我哋嘅，哎呀唔夠高啊！呢個係我哋嘅花菇啊，各位老友，嚟前邊俾大家展示一下啦，好嘛？花菇嘅一個狀態啊！朋友你睇睇啊，泡發嘅呢個係。嚟嘅花菇，你感受一下，見唔見到？見到。非常之大一朵，然之後嘅話咧，你睇睇，我哋呢個泡發率係非常地高㗎，佢喺橫切面亦都係好厚肉，食落去啖啖菌香。